跟住我哋先嚟有揀啊嘛，你唔係喎，你要洗頭啊？唔洗嘅咩都話？我洗啊，所以你要洗嘅。酒店房啊，今日早咗翻屋企啊，6點半到翻到屋企。唔係，佢響你唔使衫嘅。出邊咧就有個景嘅。阿陸今日話好攰喎。冇唔使衫嘅。哦。一掀出去，開個窗簾，咁樣。出邊個街景啦，